今日同馬姐嚟到梧州冰泉豆漿啊！我哋入去撐撐先，馬仔走。好，兄弟上，歡迎嚟到廣西梧州白雲山，小雲同小吉好重要。走，馬仔做咩事？你攰啊？減下隻西瓜啦，轉頭人哋攞粗你去賣啊！你唔好拖手。話要同阿馬仔影相，我就問佢叫咩名，佢就話咁你知唔知佢叫咩名啊？唔知。頭先我提咗噶咯，兄弟。溫兄弟合照啊，你兩兄弟。呢個粉絲成唔成得噶？條友落山仲開心過上山。喺中國咧係好方便，周圍都有電車，掃碼就得噶啦。孖寶兄弟嚟咗龍母廟打卡。自己識租，我想喺度買間屋咯。阿馬仔話超中意呢度喎，靚晒。你講白話講得咁正嘅。馬仔了解緊中國嘅文化同埋佢哋水嘅壺都有喎，呢啲當地特色。呢個叫葫蘆，葫蘆我知葫蘆，裝酒應該要裝酒又得，擺又得。酒先咪用呢隻葫蘆。中國人好中意擺葫蘆噶。喂，馬仔，喂，你哋，你想食啲咩啊？我淨係想食龜苓膏。唔好俾佢停，你表演。Round 1. 一個龜苓膏加蜜蜂汁。係啊，乜嘢蜜糖都得，唔該。的小利濃。馬仔，埋咗單未？帶阿馬仔行東正路啊！廣西梧州，你已進入廣西梧州市。點啊，大導演有咩偉論要發表啊？咁幫得手，全上晒鏡，我都冇乜機會上鏡嘅呢幾日。係你準備失業噶咯，好快會。喺東正路有好多古色古香嘅建築物。嚟咗鬼佬涼茶同馬仔打卡。力力，公主有喜，明天請早。哇，馬仔你又偷食啊！我幫手埋張單去，唔該你。老闆，你呢度開咗幾多年啊？廿幾年啦，哦97嗰時開㗎。哇，老字香號港回歸嗰年啊。梧州一日遊已經告一段落啦，下一站廣西老表，你哋有咩好玩好食嘅推介啊？